今日咧無啦啦又落雨啦，咁好彩咧，我啱啱咧喺屋企見到多咗張海報。咦？佢條貓尾乾爽咗嘅，咁奇怪嘅，好怪！明明今日落雨啊嘛，佢有咩理由條尾會乾爽咗嘅？係咯，食啦，食多啲啦，知唔知啊？唉，我頭先喺銅鑼灣返嚟，一望落嚟就見到你啦。唉，咁梗係為咗你先啦，因為驚一陣間會落大雨咯。而家輕微啦，少少雨，好乖啊，小白，爸爸真係好乖㗎。係啊，讚你啊，唔使望啊。好啦，落去幫你斟水。記住啊，食完嘢都要飲水㗎。白話妹，記住啊，落雨都係揾個地方避啊。我知你叻㗎，好叻女啊！希望落埋今日咯，唔好再落喎，好煩啊！